咁我收到信息係3點零鐘啦，就話天台嗰度火燭，跟住好快就蔓延開去。開頭就一座嘅啫，即係我估唔到係即係咁快時間可以迅速蔓延到。中午2點9到咯，突然間聽噼哩啪啦好嘈，跟住望出去就遠嘅地方咧，即係第5座嗰邊就着火啦。跟住走落街睇話，原來係第5座燒得好犀利，即刻翻屋企執嘢咯。跟住就走落街到而家啦，都成3個幾鐘頭都有啦。心情都唔知啦，見步行步啦。依家諗下今晚喺邊度瞓覺啦，因為應該都翻唔到屋企㗎啦。而家個心情梗係唔靚啦，睇到咁多間，即係咁多座都着火，你睇有啲直頭都係燒到入去屋嗰度咯。雖然即係我哋嗰度而家暫時就救熄咗啦，咁隔離左右都着火。如果俾我哋翻上去，你都要慢慢執嘢啊咁噶啦。唔係你又好似話真係搬唔到噶啦嘛，搬去邊啊？又唔係話多屋多城啊咁樣，咁你都要面對現實咯，係咪啊？我哋差唔多5點幾翻到嚟都唔俾我哋上去啦。其實都未燒到我呢個座，但係都唔俾我哋上去再即係救一救。而家上面嘅狗都唔知咩情況，我驚係啲煙焗到佢。